好，早晨咁多位家長、同學、老師，你哋好。咁歡迎大家咧今日嚟到香港大學嘅入學資訊日 Info Day。咁我係Edwin，係嚟自香港大學 Admission Office 嘅同事。咁今日咧其實就作為即係 JUPAS 第一個大講座咧，都好希望大家入場咧，其實有幾樣嘢係了解到嘅。第一樣嘢咧就係一啲入學嘅一啲更新。或者係我哋港大嘅課程嘅一啲資料。第二部分呢，最緊張呢就係可能大家對一啲聯招入學要求啊，或者係唔同嘅一啲資訊。咁大家咧入場嘅時候都應該有一本書嘅，咁就大家咧可以一路邊聽邊講。咁第三部分呢，我哋亦都今日好開心請到我哋香港大學嘅一啲學生大使，在學嘅學生呢，同大家分享。咁亦都咧喺我開始之前呢，其實今日亦都好開心。我開始之前，亦都係請到我哋嚴志堅教授，佢係香港大學嘅收生及國際生交流總監，為大家先講幾句歡迎詞。咁我哋有請嚴教授，唔該晒。唔該啊 Evan， 各位早晨，多謝大家今日咁早就已經嚟到港大呢個本科嘅入學資訊日啦。咁我見到在座都今年都有相當嘅同學啦，係好年輕嘅面孔，好有活力嘅面孔，亦都見到在座有唔少嘅家長係支持我哋同學嘅家長同親人，今日嚟陪同佢哋嚟呢個收集我哋嘅資訊。當然亦都有好多公眾人士今日會嚟港大參觀啦。我相信在座可能都有一定數量嘅港大校友，係咪呢？咁亦都多謝各位嘅校友今日特登翻嚟港大去捧場嘅。今年嘅資訊日嘅主題呢 Evan 啱啱都提咗少少，就係一先頭大家睇嗰個嘅片咧，已經見到就係都係環繞住啲人工智能 AI for every mind 嘅。咁其實主要係因為我哋覺得我哋正係處於一個瞬息萬變嘅時代啦。喺港大，我哋尤其是相信呢個人工智能啦，不但只係一項嘅技術突破。係無論你係選擇邊一個學科或者領域咧，相信 AI 都會同大家嘅生活同學習係息息相關嘅。喺我哋嘅片裏邊，同埋大家可能今日嘅經驗裏邊咧，都會發覺，無論係從工程學院啦，到經管學院啦，到我哋嘅醫學院，甚至我哋嘅文學院咧，人工智能亦都係喺度改變緊我哋，無論喺教學方面啦、學習方面啦，甚至係研究同埋解決實際問題嘅方式方面，都有好大嘅影響。咁包括咗啱啱先頭大家喺片裏邊都可能見過，可能係AI 可以幫助我哋開發智能嘅醫療解決方案啦，可以推進一啲持續嘅工程啦，仲可以幫我哋探索人工智能同文化方面嘅關係同影響。喺種種各樣嘅範疇裏邊，大家都會見到港大都係行緊喺創新方向嘅最前線。咁另外一個港大嘅特色就係我哋充滿活力嘅國際化氛圍。所有我哋嚟到嘅同學都會有機會同我哋嚟自超過90個唔同國家同地區嘅同學一齊去建立一個多元化嘅學生社群。喺港大，你不但只可以向最頂尖嘅學者去請教，亦都可以同唔同背景嘅同學去一齊合作，擴闊你嘅視野，豐富你嘅大學體驗，更加希望你哋能夠建立到一啲終生嘅友誼。咁所以我係非常鼓勵我哋嘅在座嘅同學，或者係準備嚟報大學嘅同學呢，多啲同我哋嘅學生大使交流。其實喺今日裏面，你見到我哋好多嘅學生大使都喺唔同嘅地方係接待大家，希望你哋可以隨便同佢哋發問，多啲同佢哋傾偈。你哋會感受到佢哋係港大最好嘅代言人，你亦都會感受到佢哋成為港大嘅一個家庭成員裏邊呢，佢哋係非常之高興同埋非常之自豪嘅。咁我亦都好希望，當然可以有見到好多嘅同學呢，將來可以加入港大，成為我哋嘅一份子，同我哋一齊投入 AI 同埋其他更加廣闊、更加遠嘅學習旅程。希望大家亦都係好好咁享受今日嘅精彩活動啦。咁亦都唔好忘記咧，今年港大亦都係咧設計咗好多好新奇嘅紀念品。咁希望大家都抽時間去唔同嘅講座，
所以之後可以收集到我哋紀念品。咁所以喺度再次多謝大家嚟到港大嘅，多謝各位。好，再一次感謝嚴教授嘅分享同埋歡迎詞。咁啊，我呢度咧都想做一個提醒啦。我哋今個聯招嘅講座咧會以廣東話去進行。咁所以咧如果係需要即係譬如聽英文或者聯招嘅講座咧，係我哋喺11點嘅時候咧都會喺陸佑堂咧會有一個另外英文嘅環節。So a kind reminder that this session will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So if any of your friends and family members would like to listen to the talk in English, we'll have another session at Lok Yew Hall Main Building at 11 a.m. So feel free to share the information with your friends and families, and also the information will be available on our website. So 我會翻廣東話啦，咁另外亦都係重申一次啦。今日我哋呢個講座呢，有3大嘅部分嘅，第一部分就會係講一啲香港大學嘅一啲入學更新啦，咁第二呢，就會係一啲入學嘅要求。第3呢，就會係我哋在學嘅學生分享。咁啊，事不宜遲，咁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基本香港大學 Hong Kong U 嘅資訊啦。咁我哋亦都好開心啦，咁去分享其實香港大學咧都會係保持住喺世界上面一個即係非常之好嘅排名啦。咁喺最新一年嘅2026 QS 嘅世界排名咧，香港大學咧係排名第11。咁另外亦都喺本地嘅排名咧，我哋亦都係非常之即係開心去分享，就係我哋係全港嘅第一啦。咁當然唔同嘅同學或者係家長覺得，咦，其實大學嘅排名未必對我非常之重要嘅，反而可能想知多啲，其實我有興趣嘅學科或者我諗緊嘅學科，其實佢嗰個教育質素啊，或者係嗰個排名又係點樣呢？咁其實亦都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呢。其實喺呢個25年嘅 QS 排名，喺唔同港大嘅範疇或者係一啲學院入面呢，都會係有就好多嘅即係 fields 咧會係入咗係頭20嘅，包括可能牙科啊，大家都會知道個排名都係唔低啦。教育啦，甚至係啲文科、社會科學嘅一啲範疇呢，其實都會係好前嘅。咁所以絕對咧可以即係同大家去分享就算你喺 Hong Kong U 唔同嘅學院，即係你所得到嘅一啲例如科研嘅support 啊，或者係啲教育嘅老師嘅水平啊、質素啊，其實亦都係非常之係好嘅。咁亦都係同大家分享啦，我哋最新一年，或者係頭先大家喺影片上面咧，都會睇到我哋啱啱呢年2025年9月入學嘅同學咧，我哋一共其實有13個嘅學院咧去招生。咁而呢個學院嘅數目咧，喺嚟緊呢年2026年咧，都會係有呢個10+3啦，總共13個嘅學院。英文當然叫做 faculty 或者 school 啦，咁但係都會係即係嗰個我諗個定義都係即係相約啦，都係有13類型嘅 faculty 大家可以選擇，一共咧係提供57個嘅本科課程。咁而呢57個嘅本科課程入面咧，其實佢哋提供到嘅一啲我哋可以講緊，例如易明啲嘅就係一啲主攻嘅範疇啊，一啲 area 咧，其實有超過100個，係比起大家喺文憑試啊或者中學讀緊嘅一啲選修科咧，其實更多嘅選擇大家可以去嘗試啦。咁所以傳統上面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熒幕上面有2行就係傳統我哋10大嘅學院之餘咧，近年我哋嘅發展會着重好喺呢個人工智能嘅一啲應用啦，個重要性啦，同埋跨學科嗰個嘅領域嘅重要性。我哋覺得即係就算一個同學係文科、商科、理科，其實佢喺即係而家呢個大數據或者係 big data 嘅應用啦，數據分析咧，其實喺你唔同例如 Instagram，例如可能 YouTube 都會係知道你嘅喜好或者係想推介啲唔同嘅廣告產品俾你。其實呢啲都係正正某一類別只係商科入面嘅一啲應用，反而喺一啲醫學啊、文科其實都有更多。咁所以我哋希望可以係就住透過有新嘅學院去成立咧，令到港大唔同嘅同學都會有更多即係更具競爭力啦、更多嘅發展。咁除咗話57個喺香港大學修讀嘅本科課程之外咧，現時其實我哋都有同6間嘅海外或者係國內嘅院校咧，去合辦一啲叫 Dual Degree 英文，咁就叫合辦雙學位及聯合嘅招生課程。咁基本上個模式咧，就會係將你呢4到5年嘅時間就會分開一半。
咁啊2年呢就會喺香港大學去進行學習啦。咁另外嗰一半呢就會去到海外或者國內去完成埋剩翻嘅即係時間。咁畢咗業之後呢，非常之犀利咧，就係佢可以攞到多過一個嘅學位啦，成為兩邊嘅一個嘅畢業生，亦都同一時間咧可以攞到兩邊嘅生活體驗啦，同埋一啲網絡啊、人脈啊等等。咁所以亦都唔同合作嘅院校咧，例如可能係北大啊，或者係劍橋呢啲咧，都係一啲世界上面好頂尖嘅學校啦。而劍橋咧亦都係唯一咧，佢係即係 Hong Kong U 係唯一同劍橋合辦嘅一個聯合嘅招生課程，咁所以咧，亦都證明到我哋係即係喺呢個 engineering 上面都係有個認受性喺度嘅。咁所以更多嘅詳情咧，其實今日亦都我哋喺呢個資訊日難得1年1次咧，我哋係邀請咗唔同呢啲海外院校嘅代表係親自喺唔同國家飛過嚟。咁喺我哋亦都係陸佑堂下晝咧12點開始會有一系列嘅呢個雙學位嘅講座。咁大家有興趣去了解多啲咧，咁都可以去係了解。即係去聽一聽，咁而特別之處呢，除咗話真係可以攞到2個學位之外呢，有啲家長或者同學可能會話：咦，我去海外升學同呢個有咩分別啊？咁個分別就係你可以攞到兩邊嘅學位啦，咁同埋喺香港嗰方面呢，亦都係俾份本地嘅學費。咁所以我諗喺家長嘅經濟學上面嘅考慮呢，或者係唔同嘅即係 achievement 上面呢，都會有一個多方面嘅可以係得到嘅。咁當然啦，頭先喺影片上面同埋係嚴教授亦都有分享過人工智能喺呢個香港大學咧，甚至我哋資訊日呢個主題咧，都係不斷咁強調 AI for every mind， 即係話唔同嘅同學、唔同嘅背景都要需要人工智能去協助你去即係得到更多或者 achieve 更多嘢。咁所以咧，就係上年開始，我哋成立咗呢個嘅 School of Computing and Data Science， 就將所有關於例如係人工智能啊、數據分析啊、統計學等等呢方面嘅知識或者係範疇呢，我哋將佢擺埋一齊，咁就係成立咗呢個新嘅學院。咁啊聯招呢個層面上面呢，上一個學年我哋一共有5個嘅聯招嘅學位，就5個嘅 program， 咁就包括係應用嘅人工智能啦、金融科技啦、精算啦。決策一個統計決策嘅科學啦，同埋就係呢個 computer science 嘅，即係呢個計算與數據科學。咁啊，而今年即係嚟緊呢年，如果你係中6嘅同學呢，我哋喺呢個新 school 會推出一個新嘅課程，就叫CDS Delta Plus。咁就係中文咧就會係呢個港護科技精英嘅課程。咁基本上就係同本身呢個傳統6999嘅 CDS 個分別。呢個咩叫 Delta Plus 咧？就係入咗呢個課程嘅同學，佢又可以 guarantee 喺呢4年入面嘅最後1年半咧，佢會去到我哋上海嘅一個亦都係港大嘅校區，會係進行一啲同喺上海即係非常之多 AI 好強嘅企業去做一啲實習。另外，亦都會喺最後第4年呢，會有一啲即係學習啦，同埋上堂咧都會喺上面。咁我哋香港大學咧都會係飛一啲老師上去教書啊，去 support 佢哋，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獎學金啊，support 佢哋去飛去上海來回啊等等，呢啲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資助啦。咁所以有興趣咧，都可以去即係呢個 SCDS 嘅攤位，咁就喺綜合大樓去了解多啲。咁另外咧，第2個更新今日就冇喺呢個 slide 度去分享咧，就係我哋港大嘅醫學院咧，除咗話傳統內外全科醫學士之外咧，今年亦都推出咗一個叫傑出醫科學人 MBBS DMS 嘅課程，咁咪俾一啲即係有意讀醫嘅同學，如果佢係真係成績夠好，亦都喺文憑試上面或者係唔同嘅考試成績優秀咧，會係有一個額外嘅呢個 DMS 嘅 program， 去係有更多嘅 resources 啦，或者係教授嘅一啲 support 等等。咁所以有興趣咧，我哋12點喺呢個即係 Grand Hall 咧都會有醫學院嘅講座，咁大家咧都可以即係有興趣都可以再嚟去聽。咁啊，另外除咗讀書即係比較一啲沉悶啲嘅嘢之外，其實香港大學咧都有好多唔同即係俾同學玩嘅嘢啦。咁嚴教授或者頭先都有提及過，香港大學係一個即係好全球性嘅院校。我哋有好多唔同非本地嘅同學，可能係一啲南美嘅面孔、非洲嘅面孔，或者係東南亞比較近啲嘅同學咧，其實都有好多係同我哋本地嘅同學去做好多交流啦。咁另外亦都有好多學科以外嘅玩嘢啦、社堂啦、主科啦。咁呢啲都會係一陣我哋有2位同學咧都會分享多啲嘅。咁啊，
亦都最後就係話，除咗話雙學位嘅課程之外，香港大學亦都好開心去分享呢，我哋有最多即係唔同院校入面最多嘅一啲合作嘅海外交流嘅院校，一共有433間，係喺49個全球嘅唔同地點。咁我聽講呢，有啲同學呢，佢甚至係去到冰島啊，即係冰島你知道，即係通常啲人去睇極光嘅城，咁原來呢，佢又可以去冰島嘅一個 University of 呢個雷克雅未克咧，亞維克呢，咁就去交換1年。日日咧就喺度睇極光，咁所以咧就同我分享咧，就話睇到好悶啊咁樣，咁都幾好玩嘅，咁所以就亦都好開心可以聽到啲同學嘅分享咁樣。咁第二部分咧講咗好多即係新嘅發展之後，最重要我諗大家好緊張就係有興趣入，咁點樣去報讀？要求啲咩呢？手上你哋嗰本書其實已經有綜合晒57個課程入面嘅一啲計分嘅方式啊、要求啊等等。咁容許我喺呢度呢都同大家總結一下。基本上呢，香港大學同好多唔同嘅院校都一個基本門檻都會係相約呢，就係我哋係一個332A33嘅呢個口號。咁就係兩科嘅新科目入面，中英文最少要等級3啦。咁數學嘅必修部分等級2啦。公民科咧要達標，另外要有2科嘅最少選修科係要有達到等級3或以上，就為稱於咧332A33。咁當然啦，如果同學你係有數學嘅延伸部分 M1 或者 M2 咧，都可以係當額外嘅一科去考慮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無論你係中3定係中4、中5嘅同學咧，中6嘅同學咧，都可以知道有呢個要求，最緊要啦。咁當然除咗話332A33呢個門檻之外咧，當然個別嘅課程會有機會有額外嘅一啲要求，例如可能係啡色嘅呢個圈圈咧，會要求同學有一啲指定嘅文憑試嘅選修科。咁可唔可以喺度即係做個互動呢？有幾多人係中6嘅家長或者同學呢？中6多唔多人？應屆嘅都有啲。中4、5呢？哇，非常之多。中3有冇啊？有冇小學啊？超前部署有冇？都有。OK， 咁所以呢，係啦，都好緊要。無論你係小學定係中學呢，都其實我諗了解多啲，其實都係冇壞嘅。咁但係早啲了解呢，亦都要留意未來嘅年，可能我哋都會有唔同嘅更新，咁所以都要 keep updated 啦。咁所以就頭先都講，例如係指定嘅選修科啦，例如醫科其實佢會有例如係可以 bio 或者係 chemistry， 其實都可以去報讀啦。咁另外亦都有啲譬如數底強啲嘅，例如精算一定要有數學嘅延伸部分等等啦。咁另外亦都會有啲係對於核心科目高啲嘅要求嘅，例如係法律相關嘅學科，佢會對中英文會有高啲嘅要求，因為都比較多呢啲 readings 啊，比較多呢一啲書呢，或者係啲文字要讀，咁所以語文嘅要求會高啲。咁第三呢，亦都會係港大我哋好着重就係話，除咗你 DSE 幾多分之外，我哋好想知道嘅同學就係個面試嘅表現，佢係對於呢個課程有冇一個熱誠，有冇一個興趣。咁即使可能係一個同學佢滿分，咁但係其實佢真係好唔適合呢。我哋亦都聽過一啲即係案例呢，就係真係可能係未必考慮呢個同學，因為真係唔適合。咁所以係喺個面試嘅表現呢，亦都我哋係好着重去睇到個同學有冇一個意向去修讀呢方面。咁計分呢，亦都係我哋沿用咗都係幾年嘅一個換算制度㗎。咁我諗都冇乜大嘅變動啦。如果係大家文憑試喺等級5或以上呢，就會有一個稍為拉開啲嘅分數嘅兌換，就係5.5分、7分到5星星啦，8.5分。咁所以如果個別同學你哋喺文憑試某啲科非常之叻，覺得自己有升嘅，其實亦都你報嘅課程呢，可能對你某啲嘅科係有加權，即係成1.5倍、成2倍。咁你喺嗰個報某一啲課程嘅時候呢，你個優勢就會更加大啦。咁就成大咗個分，因為。咁亦都更加多嘅一啲分數計算嘅總結俾大家睇啦，就係大部分 Hong Kong 呢個課程呢，我哋幫大家睇咗呢，就係都會係計5科 ，OK， 計5科嘅定義就係話中英數再加2科嘅一個選修科就為之5科啦。咁當然呢會有例如係大概我諗1/3左右嘅課程會係睇6科嘅。咁點解頭先會問大家中幾呢？其實就係如果你已經揀咗選修科嘅同學或者未揀呢，其實我哋都會建議你係由一個多啲選修科嘅數目起步係好啲，因為就係喺港大嘅考慮入面呢，
多啲選修科嘅同學喺同分嘅情況底下，我哋有啲叫 tiebreaker 啦，即係話，咦同分5科，大家都5科25分或者30分，點樣再分高低呢？除咗面試好重要之外，可能另一啲因素就係、你有冇讀多啲嘅選修科呢？或者你讀嘅選修科係咪相關呢？咁呢啲都有機會會影響到嗰個內部一個比較細啲嘅排名嘅高低咁樣嘅。咁啊，所以亦都咧多啲嘅 elective 係某啲學科係直情會寫明話，咦你有第3科嘅選修科會有加分，甚至咧會有一啲入學嘅優勢咁樣嘅。咁但係要補充咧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得5科或者即係可以計算嘅科目咧，其實我哋都唔會話限制咗你報一啲 Band 6嘅科目嘅一啲選擇。咁當然你個總分個平均要係高啲啦。咁呢個就係比較少見，但係都唔會話係成為一個限制。最緊要咧就係港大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計分方式，咁所以我哋希望咧整咗一個 calculator 出嚟幫大家容易啲去就咁入咗個 grade 咧，咁基本上就可以計到唔同科你相對嘅分係幾多啦。咁而應屆嘅同學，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叫預計嘅收生分數。我諗近年都有唔同嘅院校都會有推出啦。咁個定義咧，基本上就話喺我哋放榜前1個月會推出嘅。如果個別同學你係搣到呢個 program 嘅一個叫 expected score 預計收生分數，就等於咧唔係一個你入硬嘅一個指標，但係你係一個具競爭力係會被考慮嘅指標。當然你話擇屆嘅機會未必話非常之高，但係你高分過啲 expected score 咧，有機會就係個即係入學或者被錄取嘅機會咧就更加高。咁所以可以當係一個參考啦。我哋嚟緊6月咧，即係放榜前1個月就會推出㗎。咁啊，彈性收生安排亦都係啦。如果332A33真係有一科係臨場失咗手呢，唔會話即刻係喺港大嘅入學機會呢就會係冇咗。每一年我哋都會有啲彈性收生嘅例子呢，就係佢真係譬如某一科語文失咗手，但係佢個總分呢亦都係非常之高，係高分過頭先我講嘅預計收生分數，甚至係上年嘅一啲可能係以 median 以上喎。咁我哋絕對都會有個面試啦。佢亦都要係聯招嘅組別 A 嘅同學啦，咁我哋都會照樣去考慮，甚至係收咗呢啲同學嘅。每年都有唔少嘅例子。咁但係大家應屆嘅同學或者係將會去諗 JUPAS 嘅同學呢，最緊要咧喺聯招入面要擺 Band A 港大。如果你係對佢有興趣的話，因為我哋啱啱呢年呢係收生呢個年度，我哋全部錄取翻嚟嘅同學都會係擺咗 Band A 而錄取嘅，係啦，冇例外。咁所以希望大家有興趣心儀港大嘅任何課程呢，可以將佢擺喺呢個 Band A， 即係易啲明呢，就係一個好似第一志願咁嘅意思啦。咁亦都有啲咧同 DSE 成績無關嘅一啲入學計劃，就係例如係教育局 EDB 推出嘅 Syndus 嘅計劃啦。每一年呢，我哋基本上大部分 Hong Kong 呢個課程都有參與。個模式呢，就會係學校中學呢會推薦一啲同學去某一間院校嘅某一個 program， 只要個同學有能力、有興趣、適合呢，其實佢可以喺放榜前呢，未收到成績，我哋已經會收咗呢位同學直接嚟 Hong Kong U 某一個課程，包括參與嘅 program 呢，會係有牙科啦、醫科啦、法律呢，其實都會參與，因為我哋認為唔係 DSE 唔係唯一決定你哋去向嘅一個位置。其實如果你真係有興趣、有能力，絕對可以早啲去俾一個 offer 嚟，咁所以我哋亦都好即係 support 呢個計劃啦。有興趣咧都可以要問你哋個別中學嘅老師咧，去了解嗰個 nomination 嘅詳情，因為每一間都有機會個做法都唔同嘅。咁事不宜遲啦，第3部分呢，因為時間都比較緊迫啦，咁我哋好開心咧，聽咗咁多資訊。咁究竟同學嘅現身說法係咪真係話有啲咩玩啊，或者有啲咩做呢？咁我哋今日呢，好開心，除咗我之外呢，都請到 Viola 同埋 Eric 咧上台。咁我哋俾啲掌聲佢，係歡迎佢哋，唔該晒。咁我哋嚟台中間先，因為大家分享。攞漏咗個 pointer， 唔好意思，冇問題。咁不如呢，我哋先請阿 Viola 同埋 Eric。就同咁多位家長同學去介紹一下自己啊！咁不如就係阿 Eric 先啦。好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Eric 啦，我係嚟自文海文學士2年級嘅。咁我而家就 major 緊係 history 啦，同埋係社會科學學院嘅政治與公共行政學系嘅。咁我 minor 就會係我嘅文學院嗰邊嘅德文啦。咁啊 Viola 咧？咁 Hello 大家好啦，我係 Viola 啦。咁我今年 Year 1啦，讀緊 BJ 即係 journalism。咁我希望或者下年啦，因為我呢一科一定要讀 double major 嘅，就希望可以讀到創業
設計及創新科嘅。咁所以咧，大家睇到就算係讀新聞學嘅同學，甚至係文學院嘅同學，其實咧佢喺港大嗰個選擇嘅彈性咧都好大嘅。例如真係譬如可能 Eric 呢個比較好特別嘅 combination 啦，佢係文科再加社會科學，又加多科外語咧，咁係可以跨學科咁去做啦。咁另外呢個選擇咧，亦都同你文憑試嘅成績冇關。咁所以即使係一個文學院嘅同學，佢可以係跨 science，又可以跨 social science，甚至係 business 咧，好似阿 Viola 咁咧，都可以嘅。咁我諗咧，家長或者係現場觀眾咧，都未必真係太理解其實讀歷史或者讀新聞係真係讀啲咩嘅咧。咁你哋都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你當初揀呢一科啦？同埋其實而家你即係啱啱讀咗2個月或者讀咗1年，咁有啲咩分享咧都可以 share 下。咁我讀歷史嗰邊啦，咁我自己就都讀咗1年啦。咁我哋個學系咧就會有啲field trip 啦。咁上一次個 field trip 咧就去咗呢個谷部嘅。好，下個相。Sandy 可唔可以幫我撳一撳？因為佢個壞咗，係。係。唔該晒。係，我哋請同事幫手撳一撳。唔緊要。係。咁可以繼續講。我繼續講。我而家有個谷部嘅 field trip 啦，咁就係喺呢個沙頭角附近嘅，咁就去體驗翻呢個香港原居民嘅生活啦，就去可以了解多啲香港嘅一啲以前嘅歷史咁樣啦。咁之外啦，咁我哋都有話history 好死板印象就係寫 essay 寫到好多，寫咗3000幾字，寫4000幾字，好多字都寫咗好多長篇大論，但係其實唔係嘅。咁可能仲有其他嘅 assignment 就係講緊話，我要整片，我錄音去播條 podcast 俾 professor 聽，去做 presentation， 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assignment 可以做嘅，唔係話咁死板咁樣呢啲。咁新聞學又讀啲咩嘅咧？可唔可以都同咁多位分享一下咧？我覺得新聞學啦，即係佢係非常之多元化啦。即係除咗係真係學習點樣去寫文章，即係 creative writing 之外咧，仲有reporting 啦。即係我有好多機會去走去唔同嘅區域啦，去揾唔同嘅 specialist 啦，去傾偈啦，去做訪問嘅。咁就好似其中一張相咁樣啦。跟住有一張相，我覺得就係好代表我哋其中一個課堂嘅，就係 coding 啊。即係因為我一開始 Year One 啦，都冇 expect 過，竟然讀 journal 要學編程呢一科喎，但係我覺得係都有趣嘅，同埋都係幾有挑戰性咯。咁可唔可以即係因為我都見到咧，好多時候讀新聞嘅同學咧，又近排打風啦。咁其實讀新聞學喺 Hong Kong U 咧，其實會唔會要需要追風啊，或者係即係呢方面嘅係咪都係 journalism 嘅同學需要做嘅咧？即係你可以之後 career path 行傳統路線，即係我哋都係有師姐咁樣行嘅，跟住佢真係要追風嘅。但係對我而家嚟講就係都 open 嘅，即係唔抗拒任何方向咁樣咯。咁所以即係 Year One、Year Two 都仲有好多彈性啦，可以試唔同嘢啦。咁但係我諗即係 AI 喺唔同嘅學科咧都有一定嘅參與性嘅。咁不如我哋就下一版啦。咁睇下先啊。係啦，見到咁除咗學術以外，其實即係非學術，我諗可唔可以都 share 下你哋嘅一啲經歷咧？咁樣。好啊，好啊。咁坊間上面都有個討論，一個術詞啦，就叫呢個大學5件事嘅。咁即係話有上莊啦、讀書、住 hall、返工同拍拖。咁我就除咗讀書之外啦，咁啊做多咗樣嘢，就係上莊啦。咁我就上咗呢個德文莊啦，然後喺呢個1年嘅莊期入面，我做咗好多唔同嘅挑戰性嘅嘢，例如話我搞一個領事館嘅參觀，然後我就帶住一班同學仔，咁我就去見下啲總領事、副總領事，同佢哋去做下一啲交流，無論係海外嘅就業啦，定係海外嘅讀書 exchange 咁樣嘅方面，我都有同佢哋做一個好深入嘅交流嘅。咁除此之外啦，都仲有high table dinner 啦，high table dinner 即係一個高桌晚宴啊。咁好似可能哈利波特咁樣啦，嗰啲你見到成日見到嗰啲好多好 grand 嘅，好多人坐喺度食飯，然後圍一圍，然後好多professor 喺度上面傾，喺度發表一啲演講咁樣樣。咁我都覺得係有趣咯。我都覺我嗰時即係嚟 ConU 呢段期間，我都有 join high table dinner 啦，我都覺得係好正嘅，即係可以認識到 faculty 內啦同 faculty 外嘅朋友仔，同埋professor 咁樣嘅。咁而我哋覺得成個體驗都係好正啦，同埋除咗high table
之外，我哋都有玩 O Camp 啦，即係 orientation camp 啦，即係課迎新嘅係。迎新嘅。跟住都係覺得好開心啦，係成個體驗，即係覺得 ConU 嘅活動真係好多元化同埋好多姿多彩咯。係咁，淨係過咗2個月咧，即係啱啱開半個學期咧，已經有試咗咁多嘢啦，又讀咗咁多嘢啦，咁所以即係都仲有好多可能性嘅。咦，有啲家長問：咦，咁 exchange 啊或者 intern 有冇咧？咁我相信即係兩位同學都仲係要年多輕啦。 1-2年啦。咁所以之後咧，其實我諗 Year 2以後咧，已經會有更多唔同嘅 support 啦，去俾同學試到唔同更多嘅嘢嘅。咁啊，最後啦，因為時間就唔係太多，咁有冇啲最後譬如係關於揀科，無論係學習啦，或者係揀科即係嘅 tips 咧，都可以分享俾即係初中啊、小學、初中甚至高中嘅家長同學們咧？嗱，我講下揀科嗰邊啦。咁我見到都有好多中三啊，又或者甚至會有小學，可能升中咁樣嗰啲人去揀，可能自己中意嘅中學定係中意嘅學科或者係中意嘅 degree 啦。咁我都係有一個 tips 嘅啫，都係忠於自己嘅興趣咯。因為我自己揀嘅history 啦，或者係politics 咁樣啦，都係我細個自己有個興趣之後，我先慢慢再發掘啦。然後喺ConU入面可能聽到一啲師兄師姐經驗，然後我就過去讀咁樣，去揀翻佢 major，然後我都獲益良多嘅。所以我覺得係要自己忠於自己興趣去揀自己嘅科，無論係講緊話自己嘅成績係點樣，撇除呢個因素之外，咁你都要忠於自己興趣去揀自己中意嘅科，咁你先可以讀得好，讀得舒服嘅。而對我嚟講啦，即係俾一個或者係 practical 啲學習上面嘅小 tips 啦，就係我有同唔同faculty 嘅朋友仔傾偈啦，咁跟住就話啊，有啲咩 tips 可以俾到一班無論係小學都好，中三或者中4、5、6嘅同學仔都可以 apply 到嘅咧。咁我哋一致都係認同。就係一個小 tips， 就係 active recall 啦。咁就係可以喺上完一日堂嘅時候，就可以要係或者係夜晚啦，就溫故知新咁樣，就係回憶翻啊嗰日學咗啲乜嘢特別嘅知識咁樣咯。咁所以即係亦都好感謝兩位嘅分享啦。咁啊，今日咧其實嗰個講座嘅內容，我哋就係短得嚟，亦都好豐富啦。咁所以最後咧，我都好想有個即係提醒俾大家，就係聽完呢個講座之後咧。亦都要留意咧，我哋有港大嘅盲盒，亦都係今年嘅 I-Day 嘅特別禮物。咁但係聽完呢個講座咧，係冇盲盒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建議大家咧，去即係聽下唔同學院，了解下即係好似 Eric 所講，唔同嘅學科你有冇興趣？聽完之後咧，你就會攞到一張即係換領券啦，去我哋喺本部校園同埋8周年校園上面咧，都會有個換領嘅 booth 去抽翻即係綠色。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儲齊啦，咁樣亦都係代表我哋港大唔同嘅一啲即係elements 咁樣嘅。咁因為時間亦都有限啦，我哋係今日就未必可以做到 Q&A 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仲想同我哋學生或者一啲即係同事去交流一啲 JUPAS 聯招或者非聯招嘅一啲建議咧，歡迎可以去我哋唔同嘅班房或者上我哋網站睇翻一啲嘅時間表啦。咁我哋可以下晝仲有好多時間同大家再去傾下偈，了解下就好似阿嚴教授講，了解多啲，傾下偈。咁就希望咧之後可以喺港大唔同嘅 program 校園，甚至係咧作為你哋咧可以成為我哋港大嘅一員，成為我哋嘅學生，成為我哋嘅校友。唔該晒 ，thank you。好，咁啊今日嘅講座已經完結啦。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台前或者係台後左手邊嘅側門咧去離開，係。咁亦都時間緊迫咧，希望大家可以係盡快去離場啦。我哋會準備下一場嘅講座。唔該晒。